話說咧，搬咗上嚟惠州住之後咧，令我最開心、最方便同埋每日都使用嘅咧，就係呢個美團嘅小象超市。佢真係好方便啊！每一日咧，我想買餸咧，我就入去呢度睇下有啲咩新鮮嘅材料啦。因為佢分門別類啊，同埋就算你想揾啲咩咧，你喺度撳 search 嘅話咧，佢就即時有一個價格嘅對比俾到你。好似我今日咁樣，我突然間好想食大閘蟹，想食蟹，咁我就撳入去 search，咁佢就揾到咧。你睇下幾平，6月旺大閘蟹2隻啊，先至16蚊咋。所以我今日揀嘅餸咧就係呢個，因為嚟緊打風啊，所以我會買多少少嘅。因為我老公翻咗韓國啦，得我一個人喺呢度，但係我都會買晒2日足夠我即係我唔死嘅份量啦。咁就買咗呢啲有湯啦，因為我好中意飲湯嘅。咁其實係啦，好似今日咁啦，我就揀咗6月旺嘅大閘蟹，因為我老公唔喺香港，得我一個人，所以買2隻試下先。咁我睇啲買家咧都唔錯嘅，都好多黃嘅，好多膏咁樣嘅。跟住就買咗湯啦，煲湯料啦，跟住就再買咗豬展啦，一齊煲湯嘅。跟住買咗啲芽菜啊，我中意食金菇，因為平到你睇下，1蚊都唔使一份。係啦，芽菜都係2蚊啫。咁啊買咗肉餅啦，呢個肉餅梅菜肉餅我食過好好食，可能真係惠州梅菜係出名，所以佢呢個肉餅係真係堅好食，只不過10蚊啫。咁呢啲都係啲快手餸嚟嘅，咁其實好快，我一煮就已經食得㗎啦。咁樣加埋先至60零蚊。跟住咧，佢呢度咧亦都如果你買滿59蚊咧，佢就有免費餸可以攞嘅。咁我每次咧我都會撳去睇下有啲咩揀。咁其實佢每一日落去都係差唔多嘅嘢啦。咁我通常會揀啲咩咧？通常咧因為我老公好中意食呢個豆腐啊，中意食呢個麻婆豆腐啊。咁所以咧我就會通常會揀麻婆豆腐醬嘅。咦，今日好似唔見有喎，今日冇麻婆豆腐醬，因為我屋企都。呢度係啦，咁我通常會揀呢個嘅，咁再唔係咧，最多咧我都係揀牙膏，呢個咧係細細支嗰啲輕便裝嚟嘅，咁我方便去旅行咯，咁你唔使錢啫嘛。咁其他咧就啲咩洗衣液啊嗰啲咧麻麻啦，即係呢啲屋企都有啦，都唔需要，因為太細支啊。呢個都有用嘅，呢個潔廁寶咧好勁啊，佢抌入去咧，我沖咗成個月咧，佢都仲有藍色嘢出嚟。係咯，咁今日嘅話我都係揀呢個啦，牙膏啦，始終都係一個消耗品嚟嘅，用得好快。係啦，咁樣咧就睇下今日埋單幾多錢啦。今日埋單61個7毫半，咁撳咗之後咧，佢好快，其實半個鐘就送嚟，但我唔想佢咁快送嚟，咁就可以揀嘅，可以揀預約配送嘅。咁係啦，咁我就通常會揀晏晝4點半至5點4點半至5點呢段時間啦。咁就算佢5點送到嚟，我都仲有時間去準備材料。我哋就唔中意太夜食飯，咁我會通常可能煮好咗6點零鐘我就食飯㗎啦。係啦，咁啊即呢個就送到啦，睇下啲蟹新唔新鮮先。佢咧就咁樣紮好晒3包嘅，等我解咗先。好，咁咧佢通常都會分開3種形式嘅，一種就乾貨啦，普通一個膠袋裝住嘅。咁一種咧就係新鮮嘅海鮮。我之前買嗰啲蝦啊，或者今次買蟹咧都係咁樣㗎啦。佢用咧一個咁樣嘅有水嘅有空氣嘅袋喺入邊養住佢，咁你唔使驚話送到嚟嘅時候死咗啊或者咩啊。咁今次2隻大閘蟹仔啦，唔係好大隻，啱我一個人食㗎啦2隻，咁喺度養住先。跟住一種咧就咁樣冰鮮嘅，咁佢就會嚟嘅時候會黐得好好嘅，咁樣保溫啦。咁入邊咧都仲要有埋呢啲冰袋啊，即係冰咁樣嘅，係啦。咁通常有兩包冰咁樣，我就會 keep 起佢喺個雪櫃度，第時可以拎出街啊保溫嘅時候用嘅。咁今次我買咗豬展啦，攞嚟煲湯嘅。呢隻豬展好甜啊，我之前買過㗎啦，同埋我好中意食嘅呢一隻梅菜肉餅，因為惠州出名都係梅菜啦。咁佢呢個梅菜肉餅係超級無敵好食啊！